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美聯物業感受大道分行嘅軒吞陽。今日為大家介紹呢個屋苑呢，其實就叫做柏 YOHO 嘅，發展商就係新鴻基嘅。咁點解要介紹呢間屋呢？個賣點大家都睇到噶啦。咁而呢一間屋呢，個景觀呢就係永久開揚泳池會所景嘅。咁而呢一間屋呢，坐落喺成個屋苑嘅差唔多正中心嘅位置啦，所以佢擁有最長最闊嘅會所景嘅。咁呢一間屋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，實用面積有925尺咧，單位間隔就3房1套，再加個士多房，再加個工人套添嘅。咁點解性價比高咧？以下嘅影片咧，我就會帶大家去睇下呢個單位嘅價格，同埋解釋下點解呢間屋嘅性價比非常之高啦。咁所以記住睇晒呢段片啦。咁而家咧就帶大家睇咗呢一間屋個間隔先啦。一入到嚟右手邊咧就會係個廚房啦。廚房行到尾就會有個工人套房添嘅。咁廚房入邊咧，其實應有盡有噶啦，明火煮食，咁所有嘢都擺晒喺廚房噶啦。咁再出嚟翻咧，就會係個飯廳位置嘅。咁飯廳連埋就一定係客廳啦。咁客廳望出去個景觀就係個會所泳池景㗎啦。過咗客廳飯廳之後呢，因為呢只係傳統開則呢，就會有睡房1、2同埋主人套房，右手邊就係士多房嚟嘅。咁呢一間就係細房啦。呢間就係第2間細房啦。咁再入到去呢度呢，就係主人套房嚟嘅。咁3間房同個廳都係廳房同向啦，全部清一色，全部都係望返泳池景嘅。咁再嚟咧就係士多房嘅，士多房左手邊呢埲牆咧，其實就可以拆得嘅，咁就打通咗主人套房呢度噶啦。咁而家呢一度咧就係個效果圖嚟嘅，咁拆咗之後咧間房就會變咗咁嘅。而柏 YOHO 入邊咧就有個商場啦，叫柏 Circle 啦，入邊乜都有嘅，Fusion 759啊，連 York 幼稚園都有添嘅。咁柏 YOHO 呢度咧都有個交通總會嘅，如果落翻去 YOHO Mall 嗰邊咧，大概都係1首歌嘅時間啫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就歡迎打俾我去預約啦。因為影片時間有限啊，咁如果睇樓嘅時間咧，我會詳細啲介紹呢個單位同埋個屋苑嘅。多謝大家。